你碰车不开心，你滑得还比我好啊！我才是应该不开心的那一个人。你所以就滑得比我好啊！啊，但係我好驚啊！一件第一條命，第二條命，第三條命，跟住 pat pat 戰第四條命，同埋第五條命。嗨，大家好，今日就要同大家一齊上滑雪教練最後一日嘅 training。因為上一次呢，同教練佢哋玩咗 park，所以我相信今日佢哋都會帶我去 park 嘅，所以我已經做好兩手準備。近排我有個同事整親啦，然後呢，有一個教我哋滑雪嘅老師都整斷咗隻手，佢係本身係教玩 park 嘅人嚟㗎，所以我對於玩 park 好驚，我就買咗好多裝備，所以今日就要着晒所有嘅裝備，然後同大家一齊去玩 park 嘅。首先就係呢一件盔甲，我係因為上一次instructor 帶我哋去玩 park 嘅時候，我太驚啦，因為我真係好驚整親，我真係唔可以整親㗎，我仲要返工㗎嘛，係咪先？所以咧我就買咗呢件上身嘅盔甲。我真係唔夠膽啊！太驚啦！太驚啦，所以我冇同佢哋一齊玩道具。然後個 instructor 叫我自己去玩一次之後再返嚟嘅。咁樣握住呢個着 pat pat 墊，因為個 pat pat 比較緊要。仲有我嘅護膝 ski 可以綁喺個手袖嗰度。我實在係太怕死嘅關係，我喺 Amazon 仲買埋呢個護腕。我見到樓下嗰啲 comment 嘅人話呢個真係好有用啊 ，it saved my life。跟住我即刻好想買，於是我又買埋啦。真係覺得自己好誇張，我已經咁樣，然後我再加埋呢個護腕。係啦，咁如果你咧，我呢個係右手。咁如果你咧隻手撐地嘅話咧，唔會整親，唔會拉親個手腕，因為佢有塊板喺度。所以我極度誇張，我覺得我自己好似 Iron Man 嚟。哇！真係好誇張。一件第一條命，第二條命，第三條命，跟住 pat pat 戰第四條命，同埋第五條命係我嘅。走音係我嘅護膝 ，OK， 咁今日就準備出發啦 ，OK， 拜拜。所以我今日已經帶咗朱古力，而家係朝頭早嘅9點鐘，準備 training。唉，好迷茫啊！見到就覺得好驚，見到就唔想玩啦。我終於鼓起咗勇氣，企咗喺個道具上面，但係我實在太驚啦，伸咗隻手出嚟，好似嗰個恐龍一樣，然後一直都滑唔到落去，然後佢就拖住我隻手慢慢咁樣跣落去，俾我嘗試咗第一次玩道具，然後就到其他教練一齊啦，見到佢哋真係好勇敢，但係睇下我喺度做緊乜嘢，佢哋話係玩緊 Magic Carpet 版嘅 Park， 我真係好俾心機咁樣嘗試上落去，但係真係唔夠速度。耶！哇，成功咗，嚇到個心都嚟一嚟。然後再挑戰埋另一個 box。食飯嗰陣，我叫啲朋友唔好同我講嘢，我需要自己冷靜一下。我話我受驚過度，所以買咗罐可樂獎勵下自己。準備落雪啦，係落雨啊，因為今日唔夠凍。係黑道嘅反腳練習。除咗教練之外，我哋其他人都好驚，因為反腳落黑道實在挑戰性太大啦。
然後有個同學心情有啲低落，我哋嘅教練就一直喺度心理輔導佢。I still love you, Z. Hopefully you can love me again. But the weird thing is, you can do it. You can do it. 上完堂我要自己試下嚟滑 BB 都唔驚啊，但係我好驚啊Keep going, Jax. Keep going if you're going. 你可以做得到。好，到高杆子了，直板，直板。終於上完堂啦，而家幫我哋嘅雪板打蠟。因為今日上堂嘅時候有個同學一直都好唔開心啦，因為可能覺得自己點樣做都好似畫得唔係太好咁樣。然後佢話佢冇除眼罩嘅原因係因為佢喺度喊。然之後我諗下，我仲傷心，因為我練咗1個月嘅初雪小回轉，我由拍 YouTube 差唔多第一條片已經話我要練習好佢，去到依家我都仲未掌握到嗰個技巧，真係好傷心。我一度係放棄咗去，就好似你個師傅已經教咗你做降龍18掌，佢每一掌都教識你，但係你學完之後都唔可以融會貫通。我覺得自己學咗1個月都仲係乜都唔識，然後我成日都唉聲嘆氣。我個教練都問我，你唔好再成日唉聲嘆氣啦，上 training 嘅時候。跟住我同佢講話，我一日未學識我都會唔開心，但係後尾我放棄咗，因為唔想一直都咁唔開心，所以我就去咗練其他嘅技巧，嘗試令到自己可以喺雪度開心咁樣玩。然後佢哋喊，我就諗翻起我自己做咗成劈屎咁樣，我都想喊。我覺得我呢1個月好似一劈屎，然後我都喊咗出嚟。真係而家諗翻起好好笑，但係嗰陣真係太唔開心，因為我見唔到個成果，就覺得自己冇乜進步。但係同我一齊上堂嘅佢哋話已經見到我嘅滑行已經比一開頭進步咗超多，係每一個星期都見到我好明顯咁進步緊。兩個都挺搞笑，我覺得。我沒有那麼搞笑，你們都挺搞笑，我覺得。我覺得他不開心的時候，我就覺得，你碰車不開心，你滑得還比我好，我才是應該不開心的那一個人。你 Switch 滑得比我好啊，你 Switch 滑很好啊，真的。你 Switch 比我滑得好得多了，而且你蹦就下去了。那時候 Marvin 說，開始，然後你就首先你就直接蹦就下去了。每個人都這樣看，很害怕每個人都很怕。我那時候還叫那個海盜他們先下，我說你換你們下，我看看你們怎麼玩。他們說我們不要，他們說我們很爛，不要。然後令我崩潰嘅另一樣嘢就係，我上一年考完滑雪教練證之後，我覺得自己終於識得滑雪啦。但係當你入咗一間正規嘅滑雪學校嘅時候，入邊高手雲集，太多有經驗嘅教練，然後當你要學一啲新嘅知識，例如提前入印，然後雙腳嘅壓力同時擺喺唔同嘅地方，你要點樣去用一個最好嘅時機去換印，呢啲全部都係新嘅知識。然後入到嚟我先發現原來自己仲係一個新手，跟住望住其他教練太勁咯，覺得自己哇真係一個新手，乜都唔識，所以好崩潰。我覺得原來我仲係喺一個新手區，我仲安慰佢話唔緊要啦，你學唔識呢樣嘢就放埋一二邊先啦，可能你學其他嘢會進步得快啲呢。但係呢件事發生喺自己身上呢，其實真係會好崩潰。冇錯，然後你睇下我嗰兩個朋友，我一直崩潰嘅時候，佢哋兩個喺度食薯片，呢條片成分鐘，佢哋食咗成分鐘薯片，你睇下佢哋仲食緊。雖然我而家已經係一個可以教初學者
滑雪嘅教練，但係我都決定將我自己一啲崩潰嘅心路歷程同大家分享，因為你哋練緊嘅時候遇到嘅問題，其實我而家都會面對緊，所以如果你哋唔放棄嘅話呢，我哋就會一齊進步。你哋覺得練前人望住山上面好驚嘅時候，我望住道具一樣超級驚，所以我係同大家一樣嘅。所以大家呢個雪季，我哋一齊努力啦，成為一個滑雪好勁、好勁、好勁嘅人。我哋一齊向住呢個目標方向進發。OK， 好啦，我哋今條片就完啦，拜拜。你當自己去廁所得唔得？唔使下下要人鼓勵先至去到噶嘛。你對我要求同事教我嘅新花式，今日開始練，佢自己都練緊，話仲未係好成功，所以成功嘅時候再同大家表演。但係已經好成功啦！呢一個 first